張麗雲議員，我哋嘅公信力何在？我哋嘅尊嚴又何在？但係當大家認為應該由民建聯出任派人作喺今日內會做一個動議嗰陣時，好老實講，我話咁，假如冇人做咁我做啦。好老實講，我話咁，假如冇人做咁我做啦，啱唔啱啊？嗱，作為一個同事，我亦都覺得係，哎呀，叫人哋好似叫提議炒人魷魚咁，好似好唔好？我都唔係好想。蔣議員，你現時決定付唔付之表決，收唔收翻？如果收翻，咁我哋又可以散會；如果唔收翻，我哋就表決。我講個路，你收翻一定要再俾個通知。蔣議員。咁啊，主席，我今日可以收翻我呢個動議，但係懇請法律顧問呢，你將各位議員個疑點呢逐一釐清清楚，氹佢哋好明白，死得甘心。唔該。好啦，其他事項，我冇其他事項，散會。